聖經詩篇13篇第5節，但我倚靠你的慈愛，我的心因你的救恩快樂。詩人曉得向神述說，佢倚靠神嘅慈愛，佢有個倚靠。今日喺世上有好多人無依無靠，但係你信耶穌，你有耶穌基督可以成為你嘅倚靠。佢倚靠乜嘢呢？佢倚靠神嘅慈愛。呢個慈愛喺希伯來文嗰裏邊咧 Hesed 係一個好寶貴嘅字，唔單止單係講到愛嘅關係，係講到一個立約嘅愛，即係話呢個愛立約，神應許愛以色列人，係不改變嘅，不止息嘅，無條件嘅，好得無比。詩人仲話佢嘅心係因你嘅救恩快樂。因神俾到我哋嘅救恩而快樂。今日有啲咩事可以令你真正嘅快樂呢？世上嘅歡樂可以好快過去，但係信耶穌有神嘅救恩，有真正嘅快樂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